Hello，歡迎又翻嚟早晨嘅 channel 啊！今集咧就係講到底學資源考少有啲咩優勢，性價比係值唔值得讀呢？我自己認為係值嘅，將我嘅真實用家嘅分享嘅3年嘅一個心路歷程去俾大家，咁從而大家可以聽咗之後更加深入了解到呢間學校係咪你想要嘅嘢咯。咁阿女而家係 K3 啦，我哋係完全冇外補過嘅，即係冇外補學術啦，亦都冇面試班咁樣啦。咁我哋咧係全靠學資源嘅啟迪班，全靠學資源返學學到嘅嘢，同埋全靠學資源俾我哋嘅教材。咁我都係跟住同阿女玩下嗰啲遊戲，咁而考到心儀嘅小學嘅。我都即係都可以好直接咁樣講，其實我最心儀嗰幾間都收咗阿女，因為我哋冇出去參加過任何嘅咩班去協助考試，咁即係話其實阿女嘅表現成功考到，咁當然唔係話全部都係學校嘅功勞，因為我都有同阿女準備考試，我哋都有溫下習、玩下字卡咯，我都有功勞係咪？咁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學校係幫咗我哋好多咯，但因為大家個目標都好一致啊。先講有啲乜嘢幫助啦。咁第一樣嘢咧，我覺得咧係成個學校嘅氛圍先。首先你由K1 入到去呢一間學校，其實無論老師啦，或者家長啦、校長啦，其實大家嗰個嚟到呢度讀3年個目標都係一樣嘅，考一間心儀小學。即係講真嗰句，如果唔係咁使乜讀學資源呢？係咪？咁所以整體成個氛圍嚟講呢，其實由 K1 開始咧，佢已經會同你準備定你嘅學習進度，其實就係課思到 K2、K3 嘅時候，你已經夠料去 in 小學啦。譬如老師喺家長日嘅時候，咁佢都會同你講小朋友嘅情況係點樣樣。咁你聽咗之後，你咪會了解自己小朋友嘅情況係點樣，同埋從而知道佢有啲乜嘢你需要去協助佢咯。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緊要嘅。咁但係咧，其實亦都會有啲家長會覺得使唔使咁啊？K1 嘅啫，你想佢識幾多嘢？首先你真係要有一個心理準備，你讀得呢間幼稚園，大家個目標都好清晰嘅。如果佢哋睇到你小朋友啲嘢，你到底係想佢哋同你講定係唔同你講呢？係咪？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你話翻俾我聽，我先至知嘛，我先知道有啲乜嘢可以協助到佢，唔一定係佢同你講乜嘢，你就一定要照跟㗎喎。譬如啦，好似我阿女咁樣啦，其實到而家有時老師都會講啊，話佢懶豬啊，即係譬如有啲詞語佢可以用嚟造句嘅，但係佢唔造句咯，佢到而家都係畫畫㗎，即係佢係選擇一個 way， 即係佢選擇一個佢自己覺得佢想做嘅。咁我有同佢提過嘅。咁提嗰下咧，佢都會咁好咯，咁我造句咯。但係我會見到佢做下咧，佢又畫翻畫喎。咁我唔會逼佢咯。即係 for 一個 example 就係唔係話老師同你講啲乜，跟住你就要即刻要去糾正你嘅小朋友。咁但係起碼你知道咯，你知道佢嘅情況。我覺得呢一個係好緊要。若然如果你有一個咁樣嘅心理準備，我知道到時嗰個玩法係咁樣嘅時候，咁就你又唔會話好似覺得好有壓力咁樣咯。學校培育方向咧，亦都係好明確，係課考小嘅。佢裏邊嘅有啲活動上面嘅設計咧，都係有利於考小嘅。小朋友咧一翻到學校就唱歌跳舞，跟住先至翻課室嘅。咁喺嗰啲歌或者嗰啲舞，甚至乎一啲係遊戲咧，其實就係考小嘅時候會跳嘅嗰啲舞咯。即係嗱，咁你諗下啦，即係當你個小朋友去到考小。如果佢話有個 game 我哋而家今日玩呢個遊戲啦，咁但係喺你嘅小朋友咧就第一次先至去考小嘅時候咧，先至聽呢一個遊戲規則係咁樣玩嘅。咁但係如果我嘅小朋友咧，哇，佢日日喺學校都係咁樣玩嘅喎，咁你覺得邊個小朋友會玩呢個遊戲會自如啲啊？唔使講啦，係咪？咁一定係即係有玩過嘅嗰個小朋友啦。咁其實呢一個情況咧，正正就係我女咧去 in 賽計友嘅時候咧。就一模一樣咁樣出現過。咁我問佢今日 in 啲咩啦，跟住然之後佢就跳舞啦。咁跳舞跳嗰個舞咧，又係喺學資源平時都有跳㗎咯。玩嗰個遊戲啦，1、2、3木頭人咧，又係平時喺學資源都係有玩㗎。對於小朋友嚟講咧，就係佢都有接觸過嘅活動。咁去到嘅時候，亦都唔會話好陌生啊，因為佢已經係熟習咗啊。提供嘅教材除咗係配合學校嘅主題之外咧，亦都係有助考小嘅。大概我都唔記得咗啦，應該係1個月到。咁咧佢就會有一啲教材啦，佢 pack 好咗嘅，咁啊拎翻嚟啦。嗰啲其實都係一啲字卡，即係一啲中文字嘅字卡或者英文字嘅字卡啦。跟住入邊又或者有啲遊戲嘅錦囊啦、排序卡啊等等啦，咁都係除咗係個內容咧係佢當其時教緊嗰個主題，即係喺學校教緊嗰個主題之外咧，呢啲咧亦都係會應用到喺考小嘅時候。嗱，我先唔講佢俾嘅字卡係咪全部都
係你考試嘅時候會認嗰啲字先，即係我唔講呢樣嘢。我講緊嘅就係，如果當你嘅小朋友平時有玩開字卡啦，係冇？咁其實佢哋坐定定喺度睇到嗰張字卡，就知道其實佢嗰刻係要認嗰個字啦，係咪？嗱，我先唔講嗰個字係咩字，佢有冇見過先？咁但係嗰一刻嘅態度，起碼佢係當下係真係認翻嗰張字卡做緊嘅嗰樣嘢。咁呢啲咧，其實學資源嘅小朋友咧已經係習慣咗噶啦。可能嗰個字佢唔識，咁但係佢知道而家係做緊認字卡啊嘛。咁阿女都會好留心或者好認真咁樣認啦。咁呢個態度其實都已經有加分噶咯。我講緊嘅除咗係學術。你要識答啱之外嘅另一樣係 interview 表現嘅態度啊！譬如有時我同個女認字卡嘅時候，即係佢唔識嗰啲，到底佢要點樣做咧？咁我都有教佢。我哋其實好難嘅，你尤其是中文字咁多中文字，你點樣認晒咧？你點樣可以擔保到個小朋友去 interview 嘅時候識晒識答晒咧？我都擔保唔到㗎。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我唯一我真係可以做嘅時候，就係我小朋友去 interview 嘅時候，佢用一個咩嘅態度去面對佢識或者唔識嘅時候，佢作出嘅應變同埋佢個態度係點樣去面對嘅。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加分位咯。學資源咧仲會有一啲咧考試嘅錦囊咧係俾家長嘅。我哋唔係課公開嘅，咁我作為家長我都唔會公開咯。咁但係我可以透露嘅咧就係考試嘅錦囊就係你去考試嘅時候，家長會遇到嘅一啲情景，家長有啲乜嘢嘅準備，我覺得學校呢度俾嘅咧係非常之足夠。咁我真係完全即係刨嗰個錦囊而去嘅啫。咁當然，如果你哋真係有啲好，即係可能你哋遇到一啲好着急嘅問題，你哋好想知嘅，你哋可以 IG 問我嘅。咁除咗教我哋點樣準備自己之外咧，亦都會教我哋即係小朋友咧，小朋友有啲乜嘢要準備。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有用咯，因為有陣時有啲嘢就係原來我唔知佢會咁樣問我嘅時候，我嗰刻真係空白一片㗎喎。咁你空白一片咁就GG㗎咯。其實有幾題啦，尤其是 SMC 咧，有一題咧都真係喺嗰個錦囊裏邊咧，就係真係問小朋友嘅，都係問呢一啲內容。老師係非常之鼓勵小朋友 in 小，即係俾好多鼓勵佢哋咯。喺學校喺校內裏邊，其實老師都會鼓勵小朋友幾時去邊間學校嗰度 interview 啦，會俾貼紙佢哋啦，會俾鼓勵啦，會俾擁抱啦等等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佢即係學校係幫咗我哋，令到我哋成個氛圍係好立體啊，即係好360度，小朋友都會感受到，咦唔係淨係媽媽幫我溫習，唔係淨係爸爸車我去interview，係連老師都好鼓勵我哋，佢都會小朋友都會感受得到呢個，哇係佢嘅一件大嘅事啊，即係唔會話 hea 咗佢咁樣咯。咁我唔知你哋係咪即係有冇睇過我拍即係關於 in 小嘅第一集啦。咁其實第一集咧，我係有講過我女咧嗰陣咧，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咧，連音小都係 double rating 啦，跟住優才係直接 reject 噶嘛。咁我嗰刻都覺得好驚訝噶嘛。嗱，而家去到最終啦，連咁阿女又有SMC 啊、培僑啊、賽計有啊，都收咗啦。即係唔係話阿女唔得啊？但係喺佢一開始嘅時候，佢嗰個考試嘅態度咧，認唔認真 in 咧，嗰個結果咧，即係同佢嘅呢個認唔認真咧，都好有關係，係咪？喺當你即係當老師喺學校裏邊都係咁鼓勵，即係大家俾咁多啲勇氣啊，啲小朋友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咁家校合作嘅嗰個好立體嘅嗰個畫面啊，我自己就覺得出咗嚟咯。因為喺小朋友眼中最緊貼嘅人、最重要嘅人一定係爸爸媽媽啦，跟住其次就係老師噶啦。連學校屋企嘅大人都係咁重視呢件事嘅時候，其實都會令到佢自己都會好重視呢件事咯。點解我咁樣講咧？其實我個女咧去 in 賽計友嘅嗰一日，我好記得我哋係 in second in 啦，我講緊我哋 in 下晝嘅。咁老師咧係打咗電話咧俾阿女咧，同佢傾咗幾句啦。咁當其時因為我係撳 speaker 嘅，我係聽得好清楚。即係第一，老師咧係好明確，要主動啊，舉手答問題啊，然後咧你如果你答到幾多個問題嘅話咧，咁老師又會翻嚟即係學校嘅時候有得升 level 啊，攞大貼紙啊等等。即係雖然係對於我嚟講即係攞個貼紙咁樣就可以即係叫佢 in 得好啲嘅咩？但係原來係真係得噶。嗰日咧 second in 嘅時候咧，佢淨係一個家長嘛，所以我係冇入到學校嘅。咁係爸爸帶阿女去 interview 啦，然後出到嚟嘅時候咧，我喺架車度去等佢。我女一上車，第一句就同我講：媽媽，我成功咗啦！佢係拎住佢嗰沓 interview 嘅嘢，我成功咗啦！我心諗吓，咁快派到 offer 噶啦咩？咁快有結果噶啦咩？你成功咗？
跟住佢話佢成功咗啦，成功咗老師俾佢嘅任務咁樣咯。因為我已經忘記咗啦，老師同佢講嘅已經忘記咗啦嗰刻。所以你諗下，小朋友其實就係咁少嘅嘢，佢真係記住咗，真係老師同佢講嘅嘢，同即係可能尤其是係老師啦，係咪？同佢講嘅嘢，佢真係咁牢牢咁樣記住咗，然後入到去 interview 嘅時候，都係好記住呢個任務，然後達成就係為咗攞嗰張貼紙。咁我即係到真係有，即係嗰一刻，我真係覺得哇，老師真係好幫到手喎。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咁係啦，佢係學店嚟噶嘛，咁佢梗係要你即係即係點講？你考得好，咁佢都有一個好好嘅 performance 係咪？咁點解我話好深即係好多謝佢哋咧？因為其實阿女而家已經考完小啦，咁已經 K3 啦，係咪？咁其實佢哋都可以 hea 落嚟啦，有晒學校啦。咁但係學校其實係冇咯。我哋去到我哋而家呢個情況咧，學校做緊嘅嘢咧係幫助佢哋適應小學嘅，包括係課我哋家長又有，或者課小朋友又有，唔係淨係話係學術上去幫即係小朋友適應，而係喺社交上啊，有啲乜嘢上到小學會係點啊？你自理上邊啊，即係自己打理自己啊等等。希望我嘅喺學資源讀咗3年嘅感受或者啲心路歷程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揀邊間幼稚園啊，又或者係點樣幫小朋友做準備啦。咁如果真係有啲問題咧，你哋想問我咧，我都再講一次。其實我歡迎你哋隨時喺IG PM 揾我嘅。其實我仲爭你哋一條片嘅，就係你哋有講過，因為嗰陣時咧，我係話出煙小嘅4集嘅時候咧，係未知有賽計有 offer 噶嘛。嗱，而家先找咗呢條數先。咁我都知道你哋咧係追緊我話好想知道究竟我係點樣培育阿女考賽計有，點樣考到賽計有，即係有啲乜嘢嘅即係 in 賽計有嘅分享。咁我呢個咧我都會努力找數嘅。中意睇我片嘅就記得follow 我啦，咁同埋如果呢條片幫到你嘅咧，就送個 like 俾我啦，因為呢啲 like 咧都係即係俾到我好大嘅力量咧，繼續去拍片嘅。因為有時真係忙起上嚟拍片唔難啊，嗰啲字幕啊、剪片啊，真係要花好多時間。Anyway，咁好啦，如果中意睇我片嘅記得 follow 我啦吓，咁好啦，拜拜。